我哋細心觀賞佢哋精彩嘅演出啦。繼旗開得勝之後，佢哋再次為我哋表演嘅係精華拳。精華拳嘅特色係長橋大馬，四面兼顧。手法係包含咗蔡李佛嘅特色，就係穿、拋、掛、哨、插，靈活而剛巧。喺呢刻，我哋就預備細心觀賞佢哋精彩嘅演出。武術係不分年齡各界，我哋剛才已經分別睇到有唔同嘅年齡啦，同埋唔同個國家地區嘅人民為我哋去表演呢個精彩嘅武術。而係咧，我哋又細心觀賞佢哋嘅精華拳。接住嚟，佢哋再次為我哋表演嘅就係盤龍棍嘅對策，而棍法咧就包含咗劈、殺、掃、撩、圈、槍、刺等，凌厲而剛猛。係啦，我哋細心觀賞啦。好精彩嘅盤龍棍演出之後，接住嚟係虎尾單刀。虎尾單刀武術家有云：雙刀看走，單刀看手。利用短刀嘅優勢，靈活嘅步伐，埋身殺敵。
我哋呢刻就細心觀賞佢精彩嘅演出。好多謝佢哋為我哋精彩嘅演出。